不論係乜嘢年紀嘅人都想知道自己嘅桃花運係點嘅，而今年又有邊個生肖犯太歲呢？仲有屬狗嘅朋友嘅運程又如何？今集等 Joey 一一話你知。Hi， 你想點？今日想點啊？琴日你係扮台布，今日你係扮天花板，我問你想點？哇！你咁冇 taste 㗎！新一年嘅開始咧，我梗係想人見人愛啦，所以着粉紅色 pink red 就最好㗎啦。除咗我有 pink red 嘅裙之外，我仲有 pink red 嘅嘴唇，仲有 excuse me，hello my dear，I call you back， 仲有 pink red 嘅電話套，哈哈，係咪好迷人咧？不知所謂。喂，咁你又着 pink red？我着 pink 咧，完全因為你襯你嘅電話啊嘛。咁咪俾埋你啦。啊，其實咧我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我肯定自己嫁得出嘅，咁所以我就 relationship 呢啲嘢冇所謂嘅。嗱，我咧望嘢就望得好遠嘅，我希望人際關係好啲，咁啊傾生意又容易啲，而且多啲觀眾中意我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衝出亞洲。我今年嘅目標就係取代 Angelina Jolie 拍一套 The Sugar 甜甜的 Coming Soon。Coming Soon 係咪啊？有咩問題咧？我冇問題嘅，行桃花運並唔係咁行嘅。咁唔係點樣咧？你幫我報下。哇！咁多字喎，喂！呢度嘅係 pink 啦，唔使咁麻煩啦，有人肉風水機喺度一撳掣，咪可以教我哋點樣佈下一個天羅地網嘅桃花陣。好啦，好簡單啫。Step number one 就係先去網站度 download 自己嘅風水圖先。冇風水圖我點教你咧？係咪先？冇錯啦。嗱，記住啦，2011辛卯兔年咧個桃花位咧就喺西南位啦，即係你間屋企嘅西南位啊！嗱，一定你要投資一個指南針過啊！你冇指南針，你點知西南位喺邊度咧？你企大概屋企嘅中間嗰度睇，你嘅西南嘅方位喺邊，嗰個位置咧就係你嘅桃花位啦。咁有啲乜嘢落喺呢一個西南位嗰度咧，係旺我哋嘅桃花嘅咧？就譬如喺大門啊、床啊、等等，係咪？好嘢喎！咁你都識。嗱，如果係大門嘅嚟講咧，就成間屋都係桃花運啦，咁好唔好啊？好喎，咁啊不斷喺度出入啦。得你一個住就冇所謂啫，成家一家大細18個人一齊住，咁啊唔通個個桃花運好咩？哇，咁啊唔係會分薄啲噶嘛，唔係嘅咩？會分薄啲，嗱要睇住喎。其實咧西南位咧呢個4、6星嚟講咧有2個 effect 嘅。如果佢見唔到水，佢咧就係文昌星。咦，咁即是成日用好似其他嗰啲咧，成日用嗰個門啊？係文昌星嚟嘅，但係如果見到水嘅嚟講咧，咁樣就係催旺桃花啦。咁即是話，如果我一啲重要嘅位置，即係譬如個大門啊或者床啦，喺西南位，我咧就立春之後咧就放啲水落去咧嚟凍一凍㗎咋，係嘛？冇錯啦，嗱，如果你係一個2000方尺間屋咧，至少啊你都有一個3尺大嘅魚缸咁多水先得㗎，你唔好就一放一杯水咁咪有桃花運唔得㗎喎。OK，咁我哋應該放係一啲靜止嘅水啊，定係一啲流動嘅水咧？咁梗係靜止嘅水好啲啦，最緊要乾淨水啊，唔好話養蚊嗰啲水就唔好啦。係咩？有啲水養蚊咁樣？係咯，我唔知好似喺你間屋企度好似見到有啲係。連屋企喺邊度養蚊你都知，果然係一個非一般嘅玄學家。係，你夠係一個非一般嘅主持啦。係，識嘅。好啦，咁啊除咗呢一個西南位可以放水之外啦，咁我咧就想比較即係深入啲嘅，就係桃花分好多種。我哋簡略咁講啦，有啲叫做靚桃花，一啲叫做爛桃花。咁可唔可以咧專係擺啲陣咧係唔要爛桃花，就只要好桃花嘅咧？嗱，咁其實都得㗎喎。咁你要配合第二啲宮位啦。嗱，就係單嘅西南位就係唔夠嘅，大家啤啤你個圖，你嘅東北位嗰度係咪一粒一白貴人星咧？嗱，你將2個方位一齊用咧，你就有14同宮一齊用噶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你嘅桃花就係你個貴人，你話係咪好 high quality 嘅？咦，係喎，呢個有得諗喎，即係話打對宮咧就一齊嚟 active。點樣做咧？就係你個房間咧就用東北，但係你個水位咧就係西南，2個一齊用。咁樣唔會太貪心㗎嗬？唔會太貪心。如果你仲要帶埋錢嘅，你點樣做咧？哇，咁又得啊？會唔會？我要動埋嗰個西北位咯。
冇西方係正財咁辛苦，你揾個有錢嘅已經係幫你投資咗仲好嘛，係咪先？哇！估唔到你個人係咁樣諗嘅，但係我絕對係會參考嘅。係啦，咁啊記住咯，嗱，你睇住你個飛星圖，喺西南位有個4星，喺個西位嗰度有個9，4、9咧係相合嘅，同埋9紫星咧其實係未來財星嚟嘅，亦都係次桃花星。你將西南同埋西方嘅間位啊打開去，俾嘅氣流通，由西流去西南兩邊通嘅嚟講咧，咁你就4、9就相合㗎啦，咁就變咗你個桃花星係帶財嘅。哇！呢個真係要好嘅，好仔細咁樣去研究啦。咁你又話要擺陣，教你擺陣，你又話難。啱嘅，我冇話難，我係仔細去研究啫嚇，因為我係好努力、好積極嘅人嚟嘅。咁學你話齋嘛，就算你點樣做嘅話，都一定要靠自己㗎嘛，係咪呢？自己決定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問啦，何謂之好嘅桃花？因為有啲人已經係有一段好穩定嘅 relationship，咁佢催旺個桃花係會更加同佢 partner love 定係會有新人出現咧？哇，問得好啦，嗱，記住咯，催旺桃花咧係 for 嗰啲未有 partner 嗰啲比較好啲，因為你已經有咗，其實你已經有桃花㗎嘛，你仲催旺桃花，咁你太多選擇啦，你太多選擇會混亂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就唔好啦，除非你覺得你手頭上嗰件就唔係幾好，又揾唔到藉口飛佢，咁你就可以催旺自己嘅桃花，揾一個新嘅，繼而咧就有藉口掟咗舊嗰個，係咪咧？果然英明啊！乾手淨腳，口乾肚餓，不如叫啲點心食啦，好嘛，師傅？好啊。